先。水象，陣間就會坐船去呢個景區。今日早餐呢，就喺呢間主題餐廳嗰度食自助早餐。四周圍啲座位。食完早餐返酒店。哇！今日落完雨之後，個天好清嘅。酒店門口嘅水色。酒店嘅大堂。好，而家第2日嘅行程，接駁船啦，過對面嘅。今日坐啲小船咧，就過對面嘅觀光點。呢個就係落船嘅碼頭。今日坐呢啲接駁船咧，過對面嗰個旅遊景點。坐呢啲穿梭船，其實係啲快艇嚟嘅。呢度海邊咧有條咁靚嘅走廊啊，對面啲屋咧有啲歐陸式嘅建築。隻船返嚟啦。唔重要。唔重要。你錄影喎。下次間。我自由人哋。因為你地廠完張份就叫你落去有幾身啊，就誇張咗啲嘅。坐呢啲快艇，過呢條橋。哇！呢條浮橋啊，喂，望過嚟。嗱，跟住影相。喺雙魚島碼頭，喺個碼頭過咗雙魚島啊！對面就係我哋住嘅酒店。而家行出去沙灘，呢個酒店嘅專屬沙灘。檸檬茶係啊，過嚟飲杯手打檸檬茶。落完場雨，而家出去海邊影下相先。今日潮漲啊嘛，啱嚟到啦，冇陽光。哇！回程啦，搭返船過返去對面酒店，不過落大雨嚟㗎。我呢度係以前一個溫泉度假村。而家食完晏晝飯，出發去下個景點金絲楠木啊！
呢度有一棵樹幹咁樣做出嚟。而家去食晏晝飯。而家去燈塔。呢個雙月灣小鎮就去睇個燈塔。好啊，出到嚟海邊。雙月灣嘅沙灘。呢個雙月灣嘅燈塔啦，行過去，行過去啦。哇！呢沙灘好長好大啊！幾咁長呢沙灘？唔係呢度浪好大嘅。啲浪好大，好靚㗎呢個行入去。哦，嗱，燈塔，哇！你埋去啊！呢個雙月灣嘅燈塔啦，等等下。哇！頭先落完場大雨咧，個天好清好靚。好啦，而家行返出去。呢邊正有一條鯨魚嘅雕塑。再喺城牆上面行下。睇咗次個城門啦。嗰邊嚟緊啦。今晚呢個海鮮自助餐。下面係漁港棧道，對面呢個呢就係雙魚島。而家呢隻遊覽船呢，就送啲人過去嗰個碼頭。對面雙魚島嗰啲設施啊，呢邊係營地，中間嗰個係餐廳。
外面有一個沙灘圍繞住，呢個雙魚島，呢個碼頭。就係呢個碼頭坐船過去。呢度係大梅沙嘅歐嚟啦，今日係行呢度啫，一落到深圳就落雨啦。喺個大梅沙裏面啊嘅人工湖啊，好多花啊，些花係假嘅，但都幾靚啊！好拍照啊！啊，依家先，我幫佢拍緊呢邊，乜倒影幾靚。